嚟個單憑封面嘅話呢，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，我應該今集會介紹邊一隻手錶噶啦。咁其實幾個月前呢，某個知名嘅鐘錶 YouTube 嘅 channel 咧，都已經介紹過。咁但係我覺得始終好錶呢，都應該再一次介紹俾錶友去識得嘅。因為2024年嘅 GPXG 呢，其實已經公布咗結果啦。咁類似嘅錶款呢，其實就雖然贏唔到獎，但起碼都殺入咗最後嘅 nomination 啦。嗱，如今呢，只需要一個非常之親民嘅價錢呢，都一樣可以享受到呢個味道，算係一個比較新進嘅牌子啦。Lorison 喺旺角嘅 The Watch Shop 咧，都一樣可以買得到啦。所講嘅 GPXG Nomination 呢，其實就有1.5個牌子啦。嗱，點解咁樣講呢？只要你對手錶有一定 die hard 嘅程度呢，都大概記得 Arnold & Son 呢，其實出過呢一個咁樣嘅大月相款嘅。以及一個英國嘅算係細牌子啦 Christopher Ward 呢，其實都有出類似嘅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我確實真係俾 Christopher Ward 嘅一個舊款大 Moon Face 呢所吸引咗嘅。印象睇翻佢哋啲片應該有5年前到啦，因為當時嚟講呢，就真係比較少見一個咁嘅樣嘅。咁不過佢哋嘅新款呢，令到阿 Christopher Ward 咧贏得咗 Challenge 界別嘅一個 nomination 之名啦。嗱，某程度上我就覺得係關個款事噶啦。嗱，我又唔信呢啲咩大月相錶有啲咩複雜嘅功能令到佢贏咗 nomination 啦。而 Arnold & Son 嘅一隻女裝版嘅大月相呢，一樣殺入咗女裝錶嘅界別 nomination 嘅。咁所以我呢度就當佢半隻就算啦，因為始終女裝錶就有其他嘅考量啦。嗱，Christopher Ward 嘅呢一隻呢，其實佢嘅網店上面呢，皮帶款呢就賣緊美金2325蚊嘅，折合價為翻港幣18200蚊到啦。Arnold & Son 嘅呢一隻呢，就冇辦法啦，始終佢係一個金殼啦，咁啊大概港幣26萬嘅。咁當然 Arnold & Son 嘅嗰一個係一個自家嘅手上鏈機芯啦。而至於 Lorison 嘅話呢，就折合價其實最平都係圍翻港幣6000零蚊就有得買咯。咁比起 Arnold & Son 嘅呢隻呢，即係足足平咗接近40倍嘅價錢。嗱，都一樣可以玩到呢一個感覺啦。嗱，有啲細節嘅位呢，其實我覺得可能比 Christopher Ward 嘅嗰隻呢嚟得更加之好嘅。等我陣間慢慢逐一介紹俾大家啦。而 Lorison 嘅呢一個牌子名呢，我就覺得一定要介紹嘅，因為實在太過瘋狂，太癲啊！真係實在唔好意思啊。我諗如果你係做設計嘅話呢，你一定會有同感嘅，因為創辦人呢，阿 Jason 呢，其實佢都係做設計出身嘅。佢之前其實就喺貝倫斯入邊度工作嘅，所以亦都有翻貝倫斯嘅嗰種味道嘅。嗱，不過呢個嘅 Jason 呢，就唔係 Watchdrop 嘅老闆啊 Jason 啊，係另一個 Jason 啊。咁 Lorison 呢個名呢，其實就點解聽起嚟好似怪怪地嘅？嗱，其實係冇錯嘅，因為佢唔係一個英文嚟嘅，咁亦都冇咩 logic 嘅。其實個名係點樣嚟呢？就係嚟自於假字嘅呢個字。其實我唔知點讀啦，應該係啲古文嚟嘅。睇翻啲記載就咁。其實咩係假字呢？我諗大家有啲人聽過啦。就好多時候呢，其實我哋做設計嘅時候呢，有啲位置呢，其實就預計會有一啲文字啦，會放一啲文字啦。咁但係呢，嗰陣時呢啲文字又未寫好喎。咁但係呢，個設計師呢又要焗住做個設計出嚟喎。咁唯有我哋就擺一啲假字啦。咁你冇理由寫假字咁樣，其實就好假噶嘛，望落去。咁因此亦都有咗呢個假字嘅需求啦。嗱，你 search 呢組字呢，其實就見到咩叫假字啦。咁而呢一 set 字亦都係一個非常經典嘅一個假字啦。做設計嘅一定會知道嘅。咁但係以呢一個名嚟去命名一個手錶牌子呢，我真係估你唔到喎，非常之大膽啊！其實你問我嘅話呢，之前喺網上面大概都有留意到呢個牌子嘅呢個廣告嘅。咁但係真係我諗直到拍呢一集啦，我先算係第一次見到佢哋嘅真身呢。嗱，第一個感覺呢，嗱，真係確實係有啲驚喜嘅，因為真係唔敢相信呢個價位呢，佢俾到一個好有貴錶嘅一個韻味嚟。咁例如 39.5mm 啦，亦都大概只有 9.9mm 嘅厚度啦。咁個錶殼個設計加埋呢一個非常之 dome 嘅dome shape 嘅呢個藍寶石嘅水晶呢。咁當然亦都有呢個大月相啦。個錶盤又會用一啲貴價牌子先會用嘅一啲材質啊。而個錶盤上亦都冇
冇其他多餘不必要嘅一啲裝飾，成個皮帶嘅質素，我覺得都算係一個唔錯嘅質素呢。咁以上呢啲加起嚟嘅特徵呢，都有一個唔錯，令到你望落隻錶呢有一種好高貴嘅感覺嘅。咁或者我諗作為一個大月相嘅一個親民嘅玩法啦。The Watch Shop 嘅話呢，暫時就有呢4個 LS04 嘅款式啦。嗱，其實之前佢哋有更加多嘅，不過都賣咗部分啦，反應都算係唔錯。咁當中其實呢3款係 Miyota 嘅機芯啦，折咗之後呢，其實港幣只係6000零蚊嘅。咁呢一隻呢，其實就係叫做登月55週年嘅一個版本啦，用咗 SW200嘅機芯啦，咁啊價錢自然就貴一啲啦。折咗之後就港幣大約8000零蚊啦。咁當然亦都有其他嘅 features 啦，呢一隻特別版嘅話，例如呢個黑面啦，就係一個黑瑪瑙嘅錶盤啦。咁啊 Rolex 其實都有用呢一個類似嘅呢個錶盤嘅。咁我諗你睇過實物嘅話呢，你絕對感受到呢隻錶嗰種貴氣嘅味道。咁月球亦都係一個黃銅金色電鍍上去啦。月球上面如果你留意到呢一個腳印嘅，咁當然唔啱比例啦。喺呢度上經典嘅一個月球嘅腳印啦，就係咩人類咩一小步，咩文明一大步咁嗰個意思。因為一個紀念翻登月啊嘛，所以分外有意思喺呢件事上面。嗱，比較可惜嘅就係呢隻錶呢，嗰個錶底呢都係一個腳印啦。咁就暫時就睇唔到呢個機芯啦。咁但係確實老實講，戴上手嘅感覺其實就非常之好嘅。因為我諗對一啲預算唔高啦，嗱又想買一隻斯文嘅錶款呢，嗱或者好似我呢一類為例呢，真係純粹想玩下收藏一下一個大嘅 Moon Face，又唔想大費金錢。咁我諗呢個都絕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非常之好嘅選擇。特別是我諗對啲預算唔高嘅一啲上班族啦，返咗2-3年工又想買隻靚少少嘅錶呢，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唔錯嘅選擇嘅。頭先都有提及過啦，另外3款都係 Miyota 啦，咁啊用一個9015嘅機芯，咁就平啲啦，不過就反而有翻個透底。咁如果你熟Miyota 嘅話，你都知道啦，9系嘅機芯其實就比較高階一啲嘅，咁所以有一啲基本嘅直紋打磨啦，亦都因為咁，所以隻錶9系嘅錶其實個機芯係比較薄一啲。正如我頭先都講咧，嗰個錶盤都有啲貴氣嘅物料啦，例如好似喺呢度沙金石啊、貝殼面呢，全部都係啲貴錶先會用嘅一啲物料啦。咁現場睇其實呢一個貝殼面其實就真係好靚，我自己覺得，我覺得特別過沙金石嘅，唔同嘅光線之下呢，其實就有嗰種貴氣嘅味道。嗱，如果你問我自己揀呢，我應該都會揀貝殼嘅錶盤嘅。咁不過都有一個少少嘅賣點，我想提一提嘅，我覺得應該都算係一個賣點嘅。成個 LS04嘅呢個 Moon Face 呢個系列呢，原來呢唔講唔知喎，都係貝倫斯幫手代工嘅喎，貝倫斯幫手代工嘅喎。因為如果我諗我形容貝倫斯暫時應該係全中國最犀利嘅錶廠呢，應該係錶廠啊。我諗相信冇咩太多嘅錶迷反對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算係一個賣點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個人其實係幾睇好呢個牌子嘅，因為個潛能其實都幾無限大嘅。唯獨是有個牌子名我就覺得怪怪地，我自認就有啲玩嘢得滯個牌子名。咁當然呢個就純粹係我主觀嘅意見啦。好啦，咁基本上要介紹嘅都介紹晒啦。以上就係今日想分享俾錶迷嘅一個都算係新進嘅牌子啦，Lawson啦。我講幾多呢？其實都係其次。記得一定要睇一睇實物，因為包你一個意外驚喜。咁 The Watch Shop 當然有其他都有趣嘅手錶牌子啦，因為店主 Jason 呢，其實都係一個有要求、有品味嘅一個人，加上喺旺角嘅一個核心位置呢，非常之方便，空間感又舒服。每次參觀呢，其實都可以消磨咗一定嘅時間。咁同時亦都可以慢慢挑選我哋 Kaykin & Company 嘅一啲錶帶啦。希望你中意今集嘅介紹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